今日帶我哋嚟澳門去咗葡撻睇醫。整葡撻之前，我又食下啲 snack 啦，同埋飲咗杯咖啡。咁事不宜遲，我哋就開始整葡撻啦。咁首先呢，打3隻蛋啦，同埋一個蛋黃同半隻蛋黃，咁就撈埋一齊。然之後就加160g 嘅 cream 啦，同埋80g 嘅牛奶。然之後就攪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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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之後就過篩啦，就確保佢順滑。咁我哋就過2次嘅，咁一次咧就倒落個碗度啦，第2次咧就倒落嗰個杯嗰度，咁就可以方便我哋之後倒落去啦。想即其他口味就可以加入可可粉，然之後攪勻佢就可以開始倒落去啦。抹茶粉都 OK 嘅，不過抹茶粉咧就可能要溝多少少奶啦，因為有啲結啦。咁就倒落去個撻度，咁就可以揾人同步完成其他口味。咁焗完之後呢，就係依樣式啦。雖然呢好似唔係正宗嘅葡撻啦，但係都好好玩嘅。咁個 texture 都係 pass 啦。咁我哋就跟住人群呢，就去參觀唔同嘅地方啦。我哋喺巨記見到有人就喺度即場整啲杏仁餅啦。咁嘅過程都好治癒啦，同埋佢撻落去嗰下呢就好靚嘅。我仲食咗個豬扒麵添。咁食完嘢之後，我去咗澳門大賽車嘅博物館啦。咁梗係有唔同嘅摩托車同埋賽車可以玩啦。咁我玩得好好嘅，都唔算炒車嘅狀態啦。咁呢個唔係最刺激嗰個 ride， 有一個 ride 仲更加刺激啦。咁我都起碼有2000分啦。然之後我個 friend 咧就攞咗3000幾分，因為佢真係完全冇撞車嘅狀態，同埋冇走開佢嘅軌道。如果唔想排隊，就星期1至5嚟咧就比較好啲。咁呢個車咧就勁啲咯喎。今次佢有呢個高度嘅限制啦，同埋歲數嘅限制先可以玩嘅。如果你認真啲睇嘅話，其實我哋嘅車有喐動嘅。咁我試過撞車啦，咁都係會有震動嘅。同埋如果你真係塞車嘅話呢，有個哥哥會教你點樣可以去翻條正常道路。睇下我反車，因為呢架車係快過頭先嗰架好多。雖然我唔知點解我個 friend 好似揸得好平常咁啦，咁都係完全冇炒車啦，同埋好順暢。同埋如果你想同你嘅 friend 鬥嘅話，可以兩邊一齊坐。大家係要玩 VR 嘢啦，咁我建議大家去呢，一定唔好着裙，因為搭呢個摩托車嘅時候要攬過去先攬到。Overall is a great experience 啦。咁附近你會見到唔同嘅賽車啦，甚至乎係摩托車都有嘅。牆壁仲會講翻啲唔同歷史啊，同埋佢係邊個揸過呢啲車。咁呢一區呢，就係摩托車啦。最搞笑嘅嘢係 LEGO 嘅跑車都有，同埋佢哋攞過嘅獎項都會喺度 showcase 出嚟咯。
係好多嘅，呢度係淨係一部分。好多謝浸會大學 LQC Department 帶我哋去澳門啦。如果想知更多 BU 帶咗我哋去邊度旅行嘅影片，可以睇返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啊。